睇我的超齡媽媽系列，我係 Kella 黃麗明。其實咧，自從2017年咧到而家8年啦，媽媽入咗老人院之後咧，嗱咁佢平日就喺護老院啦。咁如果到 weekend 嘅時候咧，或者咧特別啲大時大節咧，我好中意咧就同佢翻屋企嘅喎。咁咧我諗最基本我個內心嘅嗰個體會咧就係、我當佢係屋企嘅一份子啦。尤其是過時過節嘅時候咧，同佢翻屋企又可以見下朋友，最緊要就見下佢啲寶貝嘅曾孫女。咁我覺得一件好美麗嘅事啦。咁有啲朋友咧就話：哇，你都好辛苦啫，勞師動眾、大費周章咁樣同媽媽翻屋企咁。但我又會有另一種唔同嘅體會啦。其實我去準備，原來媽媽都一樣有個準備。以前咧，媽媽係8年之前咧，可以用 walker 行路，咁啊好容易啦。咁啊，甚至上樓梯都得啦，就住。但係咧，而家開始咧，呢幾年佢就要坐輪椅啦。咁前院一定有啲樓梯級嘅，咁我專登咧就喺我個車房嗰度咧整咗一條斜路嘅，轉彎少少，咁一個好低嘅級嘅啫，咁就可以入到屋企嘅洗衣房，咁然後就入咗屋企嘅裡面嘅咁。咁呢度係少少嗰個改動咯喎。嗱，咁你唔係淨係入咗去噶嘛？咁佢最中意翻屋企，你知唔知係做咩？就係沖涼啦，因為喺護老院咧，對唔住啊，真係沖涼嘅時間都要計住㗎，唔係嗰個工作員唔想俾你沖耐啲啊，而係乜嘢？佢個工作量啦，或者咧真係嗰個制度係咁樣，每人係1分鐘㗎咋，2分鐘㗎咋咁，所以咧佢最中意咧就翻屋企沖涼。咁我咧就預備好晒地方。你知唔知我點樣預備啊？早幾年咧，我直情大改造我嗰個，主要就係嗰個主人嗰個浴室，因為佢翻嚟咧，佢就用咗個主人房嘅。咁嗰度咧係直接由外面門外咧一路就洗個車、洗個輪椅咧就可以入到去嗰個 shower 沖涼淋浴嗰個地方，係冇個邊嘅，亦都冇個兜嘅。特別嘅設計俾佢一去咧，去轉張凳咧，咁就可以坐低㗎啦。咁佢真係好享受嗰個時間嘅。咁另外仲有啲乜嘢咧？嗱，有門口咯，順利入到嚟啦，又可以沖涼入到去沖涼間啦。咁跟住仲有咩啊？我又特別整咗個後院啊！我就想佢可以 accessible， 真係可以咧由屋企行，即係直接咧就可以出咗去個後院咯。咁即係無間接嘅，冇乜級嘅，最低係好低、好少嘅級嘅啫。咁佢就過到去。其實呢個係幾3大嘅重點。仲有第4個啊，就係廁所啦。咁因為咧，啲老人家咧唔能夠太啲廁所太低咧，就唔係好方便嘅，所以連個廁所咧都換埋俾一個咧稍為高嘅，咁佢就覺得好舒服啦。咁呢啲其實係我做嗰個嘅準備係有限嘅，就係呢幾樣啦。做咗咪完㗎啦。咁你話媽媽有咩準備咧？有㗎，我覺得佢要心裡面係有準備嘅。佢會問我得唔得㗎？唔好啦，喂！我周圍嗰啲院友冇人翻屋企㗎，頂多出去食餐飯，過時過節生日食餐飯就翻嚟㗎啦。做乜嘢咁辛苦啊？咁原來佢都要準備，我覺得佢嘅係心理嘅準備咯。咁所以每一次咧，當我話提議我哋翻屋企嘅時候咧，我第一個一定係問佢先嘅。佢話好啊咁樣，佢話住1晚啊定2晚，即係代表佢好雀躍咯。OK，咁好啦，咁啊其實仲有啲細節嘅嘢。當然，如果我預備咗同媽媽翻屋企嘅時候，一定要通知院方啦，因為佢有啲日常嘅嘢啦，特別係藥物啦或者啲藥膏啊嗰啲，要俾時間人哋去準備啦。咁呢方面去院方嚟到準備啦。咁好啦，咁啊真係到出發咯喎，咁啊拎住晒好多嘅1袋2袋，好似翻鄉下，唔知去邊度度假咁樣啦，拎住好多嘢。但我睇到媽媽真係好開心。佢由離開自己個房門出到去個走廊，會見到好多院友啲坐喺門口啊，有啲經過，佢就話俾人哋聽：拜拜拜拜，我翻屋企啊，我翻屋企啊咁啊。咁啊見到啲工作人員同樣都係咁講，個個同佢拜拜，咁佢好開心翻屋企啦咁樣。不過其實咧，去到門口，我哋要同佢上車咧，都係一個
難關嚟嘅。點解咧？你諗下，因為佢喺護老院裏面坐嗰種輪椅咧，係好大個圈嘅，好穩陣嘅。我要專登咧為佢買咗部咧係 portable 嘅，就愛嚟接送嘅，即係上落車嗰個輪椅，稍微細啲，稍微輕少少，但係當然都同樣有嗰個重量喺度咯。咁我同佢去到嗰度咁要換輪椅啦，咁佢就上咗車啦，上咗車。我哋講2步咪上咗去咯，但係以一個104歲個老人家嚟講，由佢移動自己喺個輪椅度企起身，行一步，泊埋個車嗰度，用個屁股坐落個車度，跟住雙腳擺翻入嗰個車嘅裡面，再褪翻好，攞翻好自己嘅位，再攞個安全帶。其實中間已經涉及係好幾分鐘嘅過程。我講好快嘅。但係原來佢付出嗰個努力係好大嘅。好多時當我睇見媽媽咁願意上落輪椅，跟我一齊出入車，唔好話講翻屋企啦。好多時我同佢去食飯啊，或者去行街啊，去買餸啊，佢都願意咁樣做。呢一個動作其實首先最感動嘅就係我自己。佢點解會願意咁辛苦？由佢啦，喺嗰度食小餐飲茶，你都成日去噶啦。見啲人你都見過噶啦，屋企你都返過好多次啦。唔係啊，原來大家都喺度好努力咁製造一啲美麗嘅回憶。媽媽又要記住同我哋一齊一家人朋友一齊嗰種嘅開心嘅回憶，佢亦都俾我哋去記住呢一種同佢一齊嘅回憶。我覺得係好美麗咯。